一年容易又中秋，咁又係做月餅嘅時候啦。嗱，上一集咧就做咗一個懷舊嘅豬仔餅，咁今集咧用翻同一個餅皮嚟到做一個蛋黃蓮蓉月餅。咁好啦，呢個蛋黃蓮蓉月餅咧會做一個迷你版本嘅，咁就會先做皮，後處理餡嗰部分，因為皮咧需要長時間嚟到鬆弛嘅。好啦，呢個咧係一個中式嘅轉化糖，將3樣液體嘅材料加咗落去呢個大碗嗰度先。好啦，呢度係個花生油，呢個咧係一個陳村鹼水。好啦，3樣加埋一齊之後咧，就撈勻佢。攪勻好晒之後咧，就將個麵粉加埋落去啦。廣式月餅咧，通常用一個低筋或者中筋嘅，但最重要就係知道佢個筋度大概係幾多。以我呢個為例咧，大概嘅筋度咧係8.4嘅。一般嚟講咧，做廣式月餅好少用高筋粉嘅，咁所以中筋或者低筋都可以嘅。咁只係筋度越低嘅時候咧，可能做出嚟嘅餅皮咧會比較軟身啲。咁呢度就要注意翻啦。先落一半，等佢撈勻咗先。撈勻咗之後咧，就將剩翻一半都加埋落去。嗱，如果第一次用嗰隻麵粉唔肯定佢個筋度係幾多，或者係調出嚟過乾嘅話咧，個麵粉咧我就會建議留翻少少，大概10個 gram 左右。咁去到1個鐘頭後睇一睇嗰個麵團咧個濕度如何。如果係濕嘅話咧，咁就將剩翻落嚟嘅麵粉都加埋落去。咁乾咧就冇得救噶啦。所以第一次用嗰隻麵粉嘅時候咧，盡量個麵粉扣起少少，唔好完全加晒落去。好啦，溝成團之後咧，佢係會散收收係正常嘅，所以咧要俾足夠嘅時間佢嚟到鬆弛。鬆弛完之後咧，佢個韌性咧會提高咗，咁就會好好用噶啦。嗱，而家有少少濕黏嘅，咁鬆弛完之後咧，個狀態就會唔同咗噶啦。跟住咧就封翻個保鮮紙，然後咧擠佢喺室溫大概1至2個鐘頭嚟到鬆弛。鬆弛完之後咧就可以用噶啦。好啦，個餅皮鬆弛嘅過程咧，就可以處理餡嗰部分啦。呢度咧係一個蓮蓉餡嚟嘅，呢個係現成餡嚟嘅。咁買翻嚟嘅時候咧，嗱呢啲餡咧通常咧都會比較乾身啲嘅。咁記住啦，做月餅嘅餡一定要搓過先好用嘅。呢啲傳統餅咧，我都會加少少花生油搓落去。咁啊，花生油咧可以令到個蓮蓉個香味咧更加突出嘅，少少就夠噶啦。以呢個份量嚟計，大概半湯匙度啦。好啦，搓翻柔軟佢，好滑嘅，同埋咧好軟身，跟住就可以分噶啦。今日我做呢個月餅咧，係一般迷你月餅，大概63克嘅模嚟嘅。咁個餡個佔嘅比重咧，我就會用到36至38。一陣間咧，我會放半隻蛋黃落去嘅。咁迷你月餅咧，放唔到1隻完整蛋黃噶，咁半隻已經係上限嚟噶啦。好啦，呢度分好咗之後咧，我會稍微搓完佢，方便包。呢度咧就有啲新鮮嘅鹹蛋黃，咁我已經去除咗個蛋白嗰部分噶啦。咁蛋白去咗之後咧，佢冇咗保護層咧，咁最好咧就倒翻啲油落去，即係揾少少油浸一浸佢，咁佢唔會咁容易龜裂。蛋黃咧，我要切一半咧，咁好多時候咧用刀切咧會容易切爛或者切碎個蛋黃啊。咁呢度有個方法提供俾大家嘅，可以用牙線或者魚絲。咁如果係一般家庭咧，牙線會比較容易揾到。咁好啦，嗱個蛋黃咧掹實個牙線，中間壓落去，咁咧就可以好完整咁樣將佢分開一半噶啦。個鹹蛋已經分好咗一半咧，就可以直接釀落去個蓮蓉餡嗰度啦。咁因為個蛋黃咧係用咗一半嘅緣故咧，咁我又想確定咧佢個位置喺邊度嘅時候咧，我就唔會成個包晒落去個蓮蓉餡度嘅。嗱，我首先咧就吉個窿落去，然後咧將個蛋黃咧放落去，底或者面都冇所謂嘅，即係平面向下或者係凸面向下都冇所謂嘅。將佢放落去之後咧，稍微有少少將個餡咧包佢，但係唔好完全密封。點解要咁做咧？一陣間去到包月餅嘅時候咧，我再會解釋嘅。首先輕撳一個窿，將個蛋黃壓落去，唔需要成個包晒嘅。
好啦，個鹹蛋黃咧已經完全釀晒落去嗰個蓮蓉餡度啦。如果呢個時間咧嗰個皮咧仲未鬆弛夠嘅話咧，而我哋嗰個環境又比較熱咧，我就會建議咧成碟擠翻落雪櫃，等佢雪翻硬淨少少。如果天氣太熱咧，佢個餡咧會比較軟身咧，咁包嘅時候就好難包噶啦。好啦，個皮咧大概鬆弛咗接近2個鐘頭嘅時候咧，咁我就將佢分開一份份。咁我大概咧每一個嘅皮咧係22到24之間嘅。咁分好咗之後咧，未用之前冚一冚佢，唔好俾佢乾。咁好啦，餡同皮都預備好咧，就可以正式準備做月餅噶啦噃。好啦，呢度咧預備一碗手粉，用翻佢本身嗰隻麵粉就可以噶啦。咁另外咧預備一個咧比較軟啲嘅模掃。若然咧我哋壓咗模嘅月餅好多麵粉嘅話咧，第一時間要掃咗佢。好啦，嗱攞一個皮，稍微喺個手掌度咧撳一撳扁佢。唔需要撳到好大嘅，跟住咧就將一個餡放入去喺中間位置，咁樣咧包佢先，未完全包晒，定住個餡，跟住咧就印手粉。好啦，印完手粉咧放翻落個手掌度。嗱，頭先講到咧呢一個鹹蛋黃點解唔釀晒落去呢？因為呢度係半隻鹹蛋黃，如果我哋完全釀晒落去嘅時候咧，當包晒個皮之後咧，我哋就唔知道嗰個蛋黃嗰個位置，因為佢半解咧，咁佢有機會喺壓模嘅時候咧，佢可能喺旁邊嘅時候咧壓落去，有機會會篤穿個餅皮。咁所以咧呢度咧，我哋放落去嘅時候係正中間嘅。第二個好處就係我哋用力壓嘅時候咧，直接壓嗰個鹹蛋黃容易受力。一邊壓一邊轉個餅皮，壓到個餡咧係低過個餅皮咧，跟住我哋就可以收口啦。咁個鹹蛋頭先個作用就係方便我哋壓個餡落去嘅時候咧，可以借力嘅啫。利用個虎口位呢度咁樣圈住個餅皮，一邊圈一邊轉，一邊圈一邊轉，底下啲手指咧純粹咁樣托住佢嘅啫。好啦，呢度包好咗，多咗個皮可以搣走佢。咁唔需要搓圓嘅，等有個指標就知道呢個係一個頂嚟嘅，或者呢個係一個收口位置，可以一次過包好晒先壓，或者包一個壓一個都得嘅。咁啱啱用嘅模咧，我就會晾一晾粉先，晾咗粉之後，多咗個粉，就咁樣掟翻出嚟，應該係好薄一層嘅啫。咁另外，我哋擔心呢個皮有機會會黐個模啊，咁我哋要落少少手粉，咁樣捽勻佢。捽勻之後就可以將佢放落去個餅模度啦。嗱，記住啦，頭先尖端嗰個咧係一個收口位嚟嘅。咁我哋知道個鹹蛋黃個位置之後咧，咁壓完之後，嗰個蛋黃咧就可以有一個至中嘅效果啦。好啦，撳平個底先，然後反翻轉。咁好啦，輕輕力撳一2次先，攞翻佢個餅個高度。好啦，然後咧第3下撳落去咧要大力少少，輕輕咁樣搖一搖上面嗰個壓。好啦，鬆翻之後咧。跟住就可以甩啦，咁出嚟嘅形咧就會好靚，攞晒所有花紋啦。好啦，如果餅面咧有手粉嘅話咧，趁呢個時間就掃走咗佢啦。咁掃乾淨之後咧就可以入爐啦。咁呢種月餅咧，我就會先高後低嘅。咁先高後低係等佢開頭一定型。開頭嘅時候我就會用200度大概焗8分鐘，跟住出爐之後先至會掃蛋。咁第2輪咧，我會將個溫度調翻去180度，大概焗4至6分鐘。咁啊視乎佢上色情況嘅。咁而家可以入爐噶啦。好啦，個月餅咧稍微有少少上色咧就可以出爐啦。咁啱啱咧就用咗8分鐘時間，200度，咁放中層嘅位置。至於個餅盤上面咧，我鋪咗個黑色嘅網墊咧，其實純粹係等個餅底咧上色平均啲嘅啫。嗱，因為經過高溫焗咗一輪之後咧，佢已經係定咗型噶啦，基本上就唔會點變形嘅。咁下一輪咧，我就會將個溫度調翻去180度。咁我一陣咧我就會掃蛋，咁大概攤10分鐘之後咧就會再次入爐。呢度咧掃嘅咧係一個蛋黃嚟嘅，咁我溝咗少少水嚟到稀釋，咁稀釋完之後咧，咁就可以掃得薄身啲啦。好啦，呢個餅咧我大概攤咗1分鐘啦，咁啊唔會太熱之下咧上蛋咧，驚佢咧好大坨蛋液啊。咁呢度咧就要刮乾淨啲，薄薄地上第一浸，淨係凸嘅表面就得噶啦。
好啦，上完一浸咧，大概10分鐘之後咧，再上第二浸。上完第二浸蛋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入翻爐啦。好啦，隔咗10分鐘啦，咁咧第二次上蛋，上完蛋咧就可以入爐啦。好啦，個月餅咧分開2段時間咧已經焗好咗啦。咁啊點知道呢啲月餅咧焗熟未咧？咁啊最重要咧睇個腰部分啦。咁廣式月餅咧，我哋睇個腰咧係睇佢肥腰嗰個狀態。嗱，因為呢一個咧我哋加咗鹹蛋黃啊，咁所以咧一定要焗到熟咧，就單憑睇個腰部啦。因為個熱力去到個心嘅時候咧，佢會脹翻出嚟咧，個腰咧就會膨脹嘅，咁啊表示個月餅焗熟咗啦。咁就總結一下頭先嘅溫度啦。咁第一輪咧，我就用200度放中層嘅位置，大概焗咗8分鐘。咁第二輪咧攞出嚟掃蛋，大概攤咗10分鐘之後咧，再次入爐。咁入爐之後咧，個溫度其實已經係降到180度，都係同樣用翻中層嘅位置。我先5分鐘，跟住咧2分鐘、2分鐘咁樣去加。咁其實最主要第一睇上色，第二咧就睇頭先所講嘅肥腰嗰部分啦。咁所以第二輪嘅時間咧要臨場觀察至得嘅。咁好啦，呢個月餅咧焗好咗之後咧，佢係乾身係正常嘅。咁記住啦，廣式月餅係需要時間回油嘅，大概1至2日。咁個餅皮咧就慢慢會軟熟翻咧，到時就可以食得㗎啦。好啦，呢個蛋黃蓮蓉月餅咧就做好咗啦，希望大家會鍾意啦。預祝大家中秋節快樂！